老公啊，我发现咧广州啲街名好得意啊，同埋我哋去咗东山口啊嘛，咁似去东津呢个名我就觉得好好听咯。咁其实呢个名系咩意思咧？呢啲叫通津嘅街，广州大把啦。我大概记得咧，好似系同水有关嘅，系咪啊，老豆？嗱，冇错啦，津咧就系指以前珠江边上过河嘅渡口码头，所以顾名思义，通津就系指通往呢渡口码头嘅道路啦。咁得意嘅，咁即系叫得通津嘅街，以前咧就喺码头隔篱嘅，系咪？咁广州仲有边度有叫通津噶？嗱，仲有一个叫前鉴通津，佢咧就喺东华东路西段嘅北面，以前咧系通往前鉴街，就即系而家嘅东华东路。而家咧嗰度已经变成一个小区噶啦。嗱，太平沙牛腩粉照正，其实知啦。以前喺太平沙仲有一条街叫做太平通津嘅街，喺上世纪二十年代扩建嘅时候，水饼就叫太平通津。嗱，仲有好多噶，云台通津、幸福通津、河溪通津。虽然咧而家呢啲路都改晒名啦，但系依然咧仲有啲系保留咗落嚟嘅。好有意思喎，我觉得咧好听过啲咩咩街咩咩巷咯。老爷啊，得闲多啲讲有关于广州历史嘅故事啊，我好中意听啊，顺便做埋胎教，等阿 B 出嚟咧就知道自己系广州仔啦。